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超譯記者會，我係超譯哥啊。咁今集咧同大家講下曼聯對愛華頓嘅賽後分析。唔知有冇啲曼迷同我一樣咧，半夜捱夜起身4點睇波，但係屌你老味，佢輸都算啦，佢70幾分鐘踢多人哋一個，11個打10個，一個波都入唔到。真係除咗失望兩個字形容咧，其實仲有啲嬲添嘅。咁你唔單止失分啊嘛，咁你今場仲有一個好好嘅機會，可以俾你喺排行榜上面撲上前4，甚至咧其實有機會逼近第3位嘅。咁但係咧，曼聯交出嚟呢份咧成績表咧，其實真係差啊，只可以真係差屌你。咁同大家睇下啲數據先。咁喺數據上咧，其實曼聯基本上係壓倒性贏過愛華頓嘅，控球率咧接近70%啦，69.9。expected goal XG 即係預期入球率咧，差唔多接近2球嘅。咁愛華頓咧只係0.21球啫。咁你總共射門射咗25腳，中籠有6腳，然後你入咗幾多球啊？1球都冇喎。你睇下人哋愛華頓射3腳，中1腳就入波啦。個重點仲要係人哋打少個㗎嘛。先唔好講你今場出咩人，有邊個球員傷咗，咁但係你70幾分鐘打多人哋一個，你都贏唔到人。阿摩廉，你係咪要負啲責任呢？公道講都唔可以怪晒阿摩廉嘅。今場輸呢，主要有3大原因。第一係個戰術，第二係球員嘅心理，第三要講遠少少啦，係個建隊嘅方針。開始之前呢，費事話我針對阿摩廉啦。我哋播一段阿摩廉嘅賽後訪問，俾大家聽下佢點樣形容今場嘅球隊表現先。嗰張紅牌，我係完全唔認同，隊友場上互屌係正常到不得了嘅事。你一失波，我梗係即刻屌你2句啦。唔屌你，我哋下一秒就失多球啦。老實講，我仲希望我啲球員一失波就互相屌醒對方添，唔係叫佢哋真係開拖，而係要有嗰種火、嗰種反應。今場我哋就做唔到啦。唔知大家認唔認同阿摩廉講嘅嘢啊？留言同我講下你嘅睇法啦。我自己覺得咧，阿摩廉咧佢醒啊，佢唔同大家講下佢嘅戰術，佢嘅排陣，佢就借人哋攞紅牌喺場上面互屌，去讚人哋有火，就借呢樣嘢咧去暗指咧曼聯班球員呢場波咧踢得冇火啊！阿摩廉，你個名有個廉字啫，你禮義廉嚟噶。你無恥啊！不過阿摩廉講嘅嘢咧唔係冇道理嘅，佢識帶風向啫。今場啲球員咧係爭咁啲火嘅，咁但係你唔講排陣唔講戰術啊嘛。好，我就同你講，我哋講下曼聯排咩陣先。今場咧一如以往啦，都係排翻個3-4-3嘅。後面咁啊，拿文斯做龍啦。迪列治、蘇爾、約翰就3中堅，咁中間2個咧就隊長般奴費蘭迪斯搭卡斯米路嘅，咁左右翼位咧就用翻多古同馬沙拉維，咁前面咧佢唔好彩啦，傷咗阿古華，咁啊將迪亞路咧就擺去前邊，但係唔係擺去右邊喎，擺喺左邊，咁右邊用翻安保姆，前面咧咁啊石斯高又傷咗，咁啊用翻阿斯亞斯啦。球員傷病咧，咁佢控制唔到嘅，我都明白嘅。咁但係咧，早幾場都係冇古亞噶嘛，咁你都識擺阿孟治打正選踢左邊，咁啊迪亞路踢翻個右邊翼位，咁進攻方面會多啲元化噶嘛。咁佢直接放棄咗，直接排一個今季都未用過嘅陣式，阿迪亞路就喺左邊，咁前面冇石斯高出斯亞斯咧，都理解嘅。咁你後備要上噶嘛？你唔上咧，表現唔好，之後就冇人換噶咯喎。咁所以排陣上咧，都係得一個問題嘅啫，就係阿麥迪亞路咧擺左邊。咁老實講，球員梗係有責任啦。咁但係陣係死嘅，啲球員係生嘅。你場面上有咩依喐咧？你要變噶嘛？如果一支球隊喺主場對住10個都踢到冇晒火、冇晒方向咧，領隊一定係要負上最大嘅責任嘅。咁你喺戰術準備啊、臨場調動啊、用人選擇啊、心態管理咧，其實全部都係主教練嘅責任嚟嘅。球員咧係執行者嚟嘅啫。咁盤棋點擺，你節奏點行，
點樣利用多個人呢？咁呢啲先係好教練要預先準備好嘅方案嚟㗎嘛，而唔係賽後喺度話咩球員冇火咁啊算㗎嘛。咁所以呢，你望下今場曼聯嘅數據，7成控球，傳球超過600次，25次射門，呢啲全部都係強隊嘅數據嚟嘅。咁但係問題就嚟啦，呢啲數據係咪夾硬堆出嚟嘅呢？咁曼聯今場大量傳中啦，38次傳中，完成率呢得18% 啫，即係簡單啲嚟講，你鳩斬啦喺度。咁大部分時間將個波吊入去呢，都係望阿斯啊，或者角球嗰陣啊，啲中堅後上頂到嘅啫。咁真正喺禁區頂啊、half space 位呢，做一啲快速嘅撞牆、直線、cut back 呢，嗰啲場景全部都唔多嘅。你係打到一個人啊，但你係咪真係利用咗個空間呢？愛華頓全隊收縮到1/3個場啦，喺晒後邊嚟踢個4-4-1，超級低位。咁曼聯中路呢，幾乎揾唔到啲空隙去做入去嘅。咁所以戰術上最大嘅問題係咩啊？你本身踢11個，你踢3中堅咁都算啦。咁你而家踢多人一個，11個打10個，你3中堅加雙中場，全部躲喺後邊嘅。咁前後場之間斷晒層，係咪真係冇得變呢？就算名義上啦，喺下半場後段咧轉咗少少4後衛噶啦，咁但係前場嘅站位咧同埋進攻嘅套路咧，其實都冇實際嘅變化嘅。打到後邊咧，你就會覺得好似得兩邊傳中同埋遠射呢兩招嘅啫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阿摩廉呢套踢法遇到10人防守咧，你係完全見唔到明確嘅進攻套路嘅。3中堅係咪真係冇得變呢？識唔識睇下場上面嘅形勢，去變翻個4後衛，解放翻前面幾個球員，多個中場或者多個前鋒咁踢呢？阿摩廉根本冇諗過，我都費事屌啦。咁戰術講完啦，第二講下球員身上啦。咁球員呢，其實都無辜嘅。咁其實唔係佢哋執行嘅問題，係主要係心理問題嘅。咁喺數據上你會見到呢，曼聯全場跑動距離呢係比愛華頓多咗8公里。咁證明佢哋其實唔係唔跑喎，射門25次，6球中籠，咁起碼有不斷嘗試啊。咁但係就係問題在於好多選擇咧係唔理性嘅，狀態咧又好似唔係好夠，俾人壓多2壓咧，交腳波又失，控腳波又甩，咁你遠射又多，斬中又斬唔中，攻唔入咪俾人攻咯。好，你哋睇下第一球俾人攻入嗰下先。首先啦，班奴咧就埋去逼，咁唔夠硬淨啦，俾人逼咗埋去嘅。咁到後邊啦，約翰埋去閘佢，閘唔到，證明曼聯中場同埋中堅咧都唔夠硬淨嘅。其實主要都係靠卡斯美路啦，同埋迪列治嘅啫。約翰啦、蘇爾啦、班奴啦，全部都唔係一啲對抗性高嘅球員嚟嘅。你防守做得唔好，俾唔到信心啲隊友。咁佢哋就踢起上嚟就驚驚青青啦，攞腳波又攞得唔順啦，交腳波又傳失啦，咁最後咧導致場面上已經輸啦，失埋呢一球之後咧，已經基本上係冇氣唱啊。愛華頓咧就啱啱相反啦，佢哋雖然打少個啦，佢哋全隊跑動雖然少啲，但其實每一步都好有目的嘅。防守嗰陣，每個人都知道自己嘅位置同埋責任，邊個落腳啊，邊個包位，邊個守後柱，全部都好清晰嘅。咁呢種對比咧，最傷嘅地方咧，唔係個數據啊，而係曼迷個心啊。你會覺得愛華頓係一隊知道自己想點踢嘅球隊，咁曼聯咧完全只係靠個別嘅球員去靈光一閃咧去救命嘅啫。今季曼聯咧進攻主要最大問題咧就係太靠前面嘅三叉戟啦。你冇咗古亞，冇咗石斯高，你就完全唔識踢波，淨係靠安保冇一個。咁所以咧呢個就係第三個問題啦。就係建隊方向啊！曼聯呢幾年年年使大錢，前中後咧都有名牌嘅，但今場咧一見到愛華頓全軍死守咧，你就會發現幾個問題咯。咁第一，後備板凳咧幾乎係冇一個一上場就會知道佢改變球隊啊、改變個場面嘅球員。咁多數咧都係啲防守嘅球員嚟嘅。咁成隊冇一個真正成熟嘅禁區殺手咧。多數都係啲鍾意拉邊啊、
中意落底啊，中意邊線接波嘅球員。中場又少咗個周圍撲波、控制節奏嘅球員，咁淨係出3中堅、2個中場。但阿摩廉英超唔係葡超啊嘛，你中下游球隊唔怕你控球噶嘛，佢哋專打反擊嘅，咁變成乜嘢局面啊？都變成曼聯而家雖然好貴成支球隊，但都只係一支半成品啫。咁當你嘅 Plan A 咧遇到啲困局或者有啲變奏咧，好似今場咁10人愛華頓，你係完全見唔到一套清晰嘅進攻套路嘅。最後總結返啦，咁今場輸波咧，我覺得阿摩廉係要負上最大嘅責任嘅。咁唔知大家點睇咧？大家留言同我講下，你覺得今場輸波邊個嘅責任最大啊？係教練、球員定係張紅牌咧？想繼續聽我講曼聯或者其他球隊嘅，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，咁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做一個賽後分析啊！拜拜。